再一次歡迎你返到嚟 Jimmy Has No Garage。幾個月之前我就同大家一齊去整翻我車頭，掹翻個車架出嚟。如果你未睇嘅話呢，可以 click 呢度睇翻上一集先。咁喺嗰條片入面呢，我提到我將會買個新嘅泵把。今集就同大家去揭曉。因為我懶得剪片嘅緣故呢，我儲埋咗好多片，所以今日呢條片係會比較長，分開咗幾個部分嘅。住喺加州其中一個好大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慳翻好多運費，因為有好多大公司喺加州都有佢哋嘅 warehouse， 好多時候我哋都可以自己去 pick up 嘅。呢啲咁大件嘅車體件呢，運去外州分分鐘仲貴過件嘢嘅。啱啱嚟 pick up 咗呢個 front bumper， 咁啊而家就咁樣揸翻去啦。加州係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嚟嘅，熱嘅時候又好熱，凍起身嘅時候又可以見到雪山，揸2個鐘車仲可以上山滑雪添。啱啱返到屋企，梗係試下裝下先啦。咁但係呢，第一件事呢就發覺呢，高曲係頂住咗呢度嘅。就咁揼咗上去，都未揼到，係掛喺上面，都幾好睇。I like it。講下要做啲咩啦？要 make sure 呢個指揮燈係可以 work 啦，但係要轉開呢兩個指揮燈嗰兩個窿先啦。如果唔係佢好長。咁轉完之後，就將呢個咁嘅嘢塔佢。接住落嚟咧，就係慢慢咁樣去 trim。去修剪呢個泵把啦，令到佢同原裝一樣啦。你望到原裝呢度係呢度係冇嘢，咁佢就唔會整到呢一度。但係咧呢個咧就因為佢係 layer 出嚟㗎嘛，咁佢梗係唔同你剪啦。咁你要慢慢自己界翻呢啲位唔要咁樣。要 make sure 呢條喺個原裝泵把上面嘅呢一條軌。要放喺呢度入面，跟住上翻實佢，轉窿咁樣轉出嚟喺呢度要轉個窿，跟住呢就會係一大輪嘅抿灰啊，將佢磨平啊、沙子啊，你睇好多呢啲窿呢，全部都要補咗佢。咁啊，1分錢1分貨啦。咁舊幾水買翻嚟嘅泵把，咁係啦，自己要做 preparation work。咁喺美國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咧一聽到 Duraflex 呢個牌子，即係我呢個泵把嘅牌子咧，佢哋就會話啲 fitment 好差㗎，唔好買啊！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唔明白一樣嘢咧，就係 fiberglass 嘅車體件咧，無論係貴公司或者平公司做咧，你都係要去 modify 佢去 fit 你架車嘅，只不過係多定少咁解嘅啫。對我嚟講啊，其實個泵把係 fit 得幾好嘅。同埋我之前已經撞咗架車，所以我而家根本就分唔到係架車歪咗啊，定係個泵把整得唔好呢。咁所以我就冇乜所謂。嗱，呢度呢，你可以睇到，我個左邊係冇右邊 fit 得咁好嘅。Gotta fix this。油都未噴，裝咗個泵把上去就咁揸咗幾個月。One eternity later。喺網上面賣嘢呢，啲人就好鍾意退貨嘅。Amazon、eBay 啲人好鍾意退貨嘅。咁啊有一日呢，就有個人就寄呢一個 APR 嘅 splitter 翻嚟，跟住想退貨，但係呢，呢個 splitter 已經係裝咗上去，轉晒窿，切爛晒，跟住又刮晒底咁樣。佢就將呢個嘢寄翻嚟，就想我哋 refund 翻全額俾佢。
咁梗係冇可能啦！你切爛晒嚿嘢，我都賣唔翻出去，我又點會退錢俾你呢？係咪先？長話短說呢，就係我哋最尾就唔需要賠錢俾個客，而呢個 splitter 最終就落咗喺我手上。一開始收到呢個 splitter 嘅時候呢，我都猶豫咗幾日嘅，即係我究竟要唔要裝上個車度呢？我會唔會係為裝而裝呢？咁啊，影咗張相，諗咗幾日，咁啊先發覺，越睇越好睇喎。咁好啦，之後我就決定裝佢啦。check 下兩邊係咪對稱啦，即係呢度係4.75寸，呢邊呢，都係大概係4.75寸㗎，呢個大概係6啦，6.1呢邊都係6.1左右。基本上而家係對稱嘅。啱啱其實已經攞 marker mark 低咗啲 marking 啦。呢邊都係。一個 functional 嘅 splitter 咧，佢同個泵把之間係唔應該有一條罅嘅。我仲未諗到點樣可以填咗呢個 gap 去，咁啊遲啲先再諗。I like it. I actually like it. 佢嘅嘢就戴翻副眼鏡。仲有個防毒面罩，因為呢啲碳纖維嘅塵吸咗係會死人嘅。切完之後又裝翻上去啦，依家呢度係 OK 嘅，幾好唔錯。揸咗2日已經唔見咗一粒，呢粒鬆嘅，呢粒都係鬆嘅，得翻呢粒有 lock 嘅。Oh my god！而家就嘗試下點樣整呢個側邊呢一個好睇。第一個試係5寸喺出面打直同架車，跟住再諗下會唔會要有形狀定係整長方形。呢度要幾入？係唔係應該同條胎對齊呢？
定係入啲呢？定係打斜呢？不過 aerodynamics 嚟講呢，打斜係冇咁好嘅，正常。不過雖然我又唔係去賽車，不過扮都要扮得好睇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可能又或者呢，可以係咁樣切咗之後，用翻呢塊反上嚟。唔知道呢度仲有一塊係喺後面切出嚟嘅，可能可以攞呢塊裁一個呢啲出嚟，跟住攞翻塊貼紙貼住佢，遮住個窿咁樣。呢啲係我考慮過嘅其他 design， 最尾都係決定沿住嗰邊整一塊細嘅。That's why you wear a pair of glasses. 喺 Amazon 上面買咗一條呢啲咁嘅膠去包邊，咁啊等佢睇起身靚啲。喺 eBay 上面買咗呢一對 splitter rod， 等咗幾日，咁我諗住轉落去呢度兩邊。跟住就要決定呢兩碌嘢向入喺中間定係向出呢？我最尾又揀咗向出嘅，睇起身惡啲。咁我呢啲成日震嘅，我就會用兩個 washer 啦，呢個係會咬實嘅。OK， 而家整完一邊啦，咁問題就係點樣可以 mirror 另一邊呢？如果唔係好樣衰啊嘛，由條膠嗰邊去到個鐵嗰度，轉個方法咁樣度好難度。用繩咧，由呢一度量到去呢度前面係幾長，我就喺嗰邊翻嚟呢度，咁樣容易啲。
知道呢，有好多人係冇辦法接受到自己嘅車一忽忽，前面黑色，後面紅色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唔係嘅，我覺得整車係一個過程嚟嘅，你冇可能一次過就將架車整到好靚嘅，一定係慢慢整先好玩嘅。咁今集就同大家一齊改到個車頭咁鬼行，我而家就覺得個車身同個車尾都要有一啲嘢去 balance 翻成架車個樣。如果你中意我拍嘅嘢，又想繼續 follow 我呢，就記得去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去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今集嘅節目又嚟到尾聲啦，下次見。